依家我哋嚟緊就去翻我哋嘅一個實景樣板房嘅位置，跟我嚟啊！好啦，依家我哋就睇翻111個方嘅實景樣板房啦。如果咧仲想關注更多戶型，就 keep 住 follow 翻肥陳嘅 channel。咁肥陳咧晚晚都會持續同大家直播翻我哋日進半島3期嘅一個實景樣板房展示嘅。咁對我哋日進半島感興趣嘅朋友，就唔好錯過肥陳嘅直播啦。好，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大家早唞，拜拜。